啱出嚟啊！係啊，我朝早11點嘅車，我已經喺都係你仔啦。咁啊，睇個女啦。真係冇。喺呢度咧，首先咧，我哋要多謝主席。羅主席咧，施工嘅遺言咧，佢已經完成任務，所以我哋要鼓掌多謝。都可以講話有師母在正，我同周強堂堂正正嘅回歸大聖劈掛門。陳秀忠宗師夫人蒙觀蓮女士於本年2月15日，由大聖劈掛門國術總會主席羅建雄聯同眾同門陪同宗師夫人親臨東涌南斜村大聖劈掛門國術總會基地，上香參拜耿德海師祖和陳秀忠宗師，期望精誠團結，將本門拳術發揚光大。啱出嚟啊！係啊，我朝早11點嘅車，我已經喺惠州過嚟。我早幾日去咗惠州喎。係咩？你去惠州唔話俾我聽。我跟團去玩㗎。時間咁準嘅。梗係啦。好，咁俾你見下啦，係。都係你仔啦。咁啊，睇個女啦。真係冇。唉，好，幾力。唔該晒。我隻古仔，一個真係最緊要禮物。知啊，佢嗰個。喂，快啲講晒啊！有型啊！呢啲咧就係周強嘅大內總表㗎。係喎，呢個中意就衰咯。我想幫我師妹呢個。我冇見啦，我呢個，我以前喺北京喺無端端發正常，我經常都見。哦，咁咩都試下，係啊係啊。今日係我哋祖師母蒙觀蓮陳秀忠夫人遠道由加拿大翻嚟香港，咁聽日咧就會翻加拿大㗎啦。喺咁嘅情況咧，咁我哋好急切，好即係迫切咧，就亦都通知唔到廣大性啦。咁但係今日坐喺度咧，嗰粒巨星都有廣大代表性㗎啦。咁我哋呢度就粗粗咁過咗啦。咁做一個歡迎師太嘅儀式，亦都做一個歡送佢嘅儀式。咁啊，今日咧就大家就做咗大家嘅時間，亦都好開心。咁啊，師太翻嚟，咁師太今次翻嚟咧，亦都聯同咗我哋陳坤泰師伯啦、周強師叔啦，咁同埋我哋一共嘅大家係填一字，係比從前更堅固嘅。咁所以今日呢個氣氛咧，希望大家開心，唔好有咩芥蒂。大家係啦，繼續團結，大聖劈掛門，繼續發揚光大。係啦，呢啲係師公師傅嘅遺願，係啦，希望我哋團結一致，係啦，好多謝今晚你哋嚟歡送我哋，祝你哋成年身體健康啦！萬事勝意。呢個係啦，係啊。咁啊，呢個都咁大家身心健康。大家身體健康啊！好。各位同門喺呢度過後都算叫做新年快樂啦。係啊，報告。咁喺呢度咧，首先咧，我哋要多謝主席。應該做嘅嘢嚟㗎。羅主席咧，施工嘅遺言咧，佢已經完成任務，所以我哋要鼓掌多謝。
師母，我哋叫師母，你哋有啲叫師太，咁咧就在場，咁啊周總管請你出嚟，周總管，好，周總管，我哋要敬師母一杯，祝佢身體健康。咁啊，亦都可以講話有師母在正，我同周強堂堂正正嘅回歸大聖劈掛門。大家飲杯啊！飲杯，身體健康，大家身體健康啊！係陳師傅身體健康，青春常駐，身體健康。又唔好意思啦，我今日開心，我會講多幾句嘢。咁啊，多謝師母接受翻我同阿周強回歸大聖劈掛門，多謝到你鞠躬。OK， 無論點樣都好啦，過去嘅嘢已經翻咗過去，我哋重新再嚟。好嘅走，好嘅嚟。其實咧，各位同門，你哋應該知道我哋大聖劈掛門應該係名門望族嚟嘅。點解咁講咧？環顧中國大陸同香港、馬來西亞又好咧，所有傳統武術嘅武館咧，出嚟嘅人才係冇大聖劈掛門咁多㗎。我哋有4屆嘅連續冠軍，我哋有知名嘅演員，有導演，有武術指導。點解咁好嘅光環，我哋唔好你咁去拆翻兩佢咧？咁啊，但係咧都仲係有好多機會嘅。咁啊，陳秀忠師傅咧就教曉咗我哋身眼手法步，呢個係功夫，一啲都冇錯嘅。阿師傅唔好意思，我咁講就係咩咧？師傅係少咗祖師爺，我哋等德海咧就係民族英雄嚟嘅。佢身上帶有仁義禮智信，所以我哋日後大聖劈掛門要有10個字去完成呢個大聖劈掛門嘅所有事業。大家明白未？希望我哋好嘅明天，我哋要團結一致，好似毛主席講嘅，團結就是力量啊！我哋好要發揚呢個光環。OK， 多謝大家同門，多謝。一個嚟，係咯。好難得㗎呢張嘢。係啦。好，準備呢個鏡頭啊！預備1、2、3。係啊，今次咧，師太係一個好旋風式嘅突襲，翻嚟香港我哋係措手不及，我哋係唔知嘅。咁所以咧就喺招呼啊、接送方面咧，我哋都好簡易咗，咁就怠慢咗師太嘅。咁但係師太今次翻嚟咧，對我哋成個大聖劈掛門嗰個團結各方面咧係起一個好大嘅作用。咁師太今次翻嚟咧，亦都大家亦都有好多我哋一啲同門啦，就釋除咗一啲擔心啊、成啊咁，大家嚟緊日後咧，佢就共同努力去發揮師公陳秀忠交帶落嚟嘅咁一個門派嘅大聖劈掛門咧，我哋繼續大家努力去發揚佢，將佢做得盡善盡美咁樣。我都好認同啊，係啊，最緊要係我本門嘅功夫啊，發揚去世界各地啊，係咯，大家團結啦，最緊要係咪啊？同埋多咗阿周強師叔啊，同埋陳冠大師伯，咁呢班中堅分子，大家翻嚟，我哋係即係點樣講咧？嗰個團隊咧就會更加堅實咗好多啦咁樣。咁希望往後咧啲同門咧更加有啲其他諗法都唔需要有啲咩啦，就大家齊心協力咁做好啲嘢咁樣，即係工作上。咁就等師公喺上邊都開心見到嘅，呢個係師公個遺願嚟嘅。當時就師公交帶落嚟做嘅嘢咧，
今時今日咧，我都好無悔咁做到一大部分啦。希望即係大家即係都完成咗施工嘅遺願。我來今次師太都好辛苦，咁佢其實冇時間嘅，咁佢而家都喺機場就我哋歡送佢走啦咁樣。咁希望下次師太你翻嚟咧，預早1個月或者半個月通知我哋咧，我哋好好地等你啲酸酸濕濕喺機場歡迎你，咁就好好接待咁樣。因為今次係臨時個朋友訂咗平嘅機票，突然間翻嚟，而且阿紅唔知，我翻嚟先打電話俾佢嘅，佢唔知嘅，好突然，唔好意思啊，係啊，時間好趕師太嘅旋風特集，突然出現得我哋個我哋個標題，師太突然間出現係咪抄牌咧咁？好開心啊！係啦，同門個個都係，大家一齊係咪啊？係啦，飲食啊，傾啊，大家都係好。係啦，希望我哋喺真正談笑風生，亦都處理好晒會務啊咁樣啦。大家都希望大家身體健康啦，最身健康都好緊要嘅，健康都。最後我祝大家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啊！好多謝師太，係咯，好。